大家好，咁又歡迎收睇翻呢個九巴頻道啦。咁我之前就話過會喺 Carousell 嗰度買呢個巴士零件嘅。咁我咧今次咧就買咗呢兩樣，就係呢個巴士電鐘同埋呢個巴士嗰個吊環，就係咁樣咯。而我就會發覺咧，就係佢一寄嚟嗰陣，雖然係污糟，有啲少少污糟地咁樣嘅，咁我就自己用咗啲海綿咁樣抹咗佢，就而家新靚隻，就新好多啦。但係你而家見呢條罅啦，而家連呢啲罅咧都幾污糟嘅。但我就覺得呢個扶手柄應該係上世代嘅巴士吊環，就好似啲。就唔係話而家嗰啲咯，就應該係好似係Dennis 三叉嗰款嘅吊環啦，同埋呢款呢個巴士電鐘都係好新嘅，係好新嘅。但係佢嗰陣我有睇嗰陣，佢明明寫住電鐘呢個貼紙標誌，但係佢而家寄嚟都冇。然後入邊咧就係佢嗰個掣其他嘢，咁啊呢個就係兩個。顯示個電掣咁樣，佢就會連住個電線就會叮當咁樣嘅。然後下面就寫，然後下面就有個類似唔知乜嘢嚟嘅，係咪計時嘅？攞唔到，我諗唔到啦。咁佢哋呢啲多數都係喺就快劏嗰啲情況，差唔多要劏嘅巴士情況之下咧，咁啲人咧就會。拆嗰啲巴士零件，例如嗰啲咩巴士個領蓋啊、座位啊、電鐘啊、吊環啊、佢個扶手柄啊、軚盤啊、個手剎掣啊、開門掣自動波啊、倒後鏡擋風板、擋板嗰啲都多嘅，但係佢哋係直頭係拆晒成架車，好似拆晒成架車咁樣嘅。咁如果你哋鍾意呢啲巴士零件，你哋就可以自己去上網揾 Carousell 嘅，可以 search 巴士零件，咁你哋就可以睇到有啲好多啲巴士零件，尤其是嗰啲嗰個熱狗巴同金巴啊、白板巴士嗰啲最初嗰啲路線牌，即係黑色牌咁樣配白色字咁樣嗰啲嘅，但係都要買200零定100零蚊度，都要一塊，都只係100蚊定200蚊咁樣。咁如果你哋鍾意，你哋就可以上 Carousell 咁樣網站咁樣買去睇下，而且可以買佢哋啲商品啦。咁我呢條片今日就講到嚟咁多啦，下次可以下次再會更新，我會再更新片嘅。咁我今次就唔會話真係好得閒會更新片啦，因為我屋企都幾忙咁樣，所以就會過完之後，咁我就好有時間會拍片嘅。咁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就記得訂閱、like 同 subscribe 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